Hello，我係 Raymond。今日我同大家睇嘅單位咧就喺天后區嘅維峰。咁呢度咧其實好近維多利亞公園嘅喎。而家我帶大家一齊上去睇下 ，Let's go。呢個單位咧嘅間隔就係2房2廳。咁單位嘅廳啦同埋飯廳都好市正嘅喎，而且仲有個露台添。放工出去吹下風、飲杯咖啡都好寫意㗎。而2間房個空間亦都好足夠，擺雙人床亦都冇問題嘅。而洗手間嘅空間亦都好闊落嘅噃，而個窗仲係對住大海嘅添。喺呢度梳洗嘅時候都好寫意㗎。而咧最後咧係到呢個單位嘅重頭戲啦，就係廚房。廚房唔單止闊落啦，而且仲係對住個海嘅喎。咁煮飯嘅時候咧對住個海，真係都零舍舒服啲㗎。唔單止對住個海以外咧，就有個工作露台嘅。咁喺度咧可以飲杯嘢，亦都好舒服嘅喎。如果有興趣睇呢個單位嘅話，記得嚟搵我啦。拜拜。